早晨啊，各位早晨啊，鬥士星矢，秋夜，不過唔會拍到咁短啊，起碼都長片啊，因為拍短咧，佢又去咗嗰邊啊，咁就拍翻啲長啲，又做下日常嘢先啦。啱啱換咗喺軍團度換咗十人抽，咁啊而家又揼下波鐘先。唉，呢個有排搞啊！咁啊又要我嘥300蚊去轉陣營，真係勁啊！我有貨㗎，佢貨嚟㗎。福利袋，我畫呢個先，跟住又有食啦。呢度又有盲盒啦，尋打資源，死亡皇后黨冇打過，攞翻1000先。不過係咪揾笨呢？用2000嘅文幣走去換2000，換翻1000，即係咩點玩法呢？好，咁啊跟住單抽阿夫羅的，我未中㗎，因為今次唔中乜 A 啦，因為都有一個突咁嘅聲，用翻我大聲啲，咁咧呢邊就轉陣營，又要收300蚊。好，跟住證明機會見25000啦，仲爭13000幾啊！咁我之後就慢慢抽啦，慢慢換啦。咁呢個你又冇得佢打字。47仲唔好咧？哎呀，爭啲添！諗住今晚有50抽添，爭啲。爭啲啊！爭啲，開麻槍先啦。頂咗次，官方其實呢個咧要改下，因為咧佢要下咧，喂，唔好彈出嚟啊！佢官方咧要改下呢個嘢啊，因為咧佢一到第二日咧或者成咧，佢一定要經過單抽先，即係刷地圖盤啊！佢先會彈翻啲道具出嚟。咁官方睇下呢條片。佢會打翻晒呢啲嘢出嚟，咁我點知我會唔會開到好嘢咧？我係唔會逃避嘅，係咪先？咁希望就官方睇完呢條片，除咗頭先彈出嚟嗰段嘢之外啦咁就希望官方就真係正視呢個問題，因為你咁樣彈出嚟。你要過咗個
舊時門嘢嗰度，你先可以有咁樣嘅情況出咗嚟，先可以顯示翻啲嘢。其實可唔可以修改下咧？因為同埋個小助手咧，成日都壞喎，大佬有乜改善下？官方，我使唔使拍一條 short 嘅片同你哋講啊？你哋下下要話要用數據，咁我拍片有冇數據俾你睇啊？因為嗰陣時打王者俾人鬧到飛起啦已經。喂，我呢個時間打你同一個對手，你同佢出10次，你係咪咁冇人啊？隻 game 而家啱唔啱啊？咁係咪你哋官方要檢討下咧？係咪隔離嗰隻 G Generation 啊，俾人鬧啊，都識改啦？咁你哋官方有冇改過嘢啊，大佬？就半週年紀念啊，都過咗啦，有冇活動俾我哋打啊？咁我都會拍條片，檢討下你隻 game 半年，你哋係冇改過任何嘢㗎，有啲佛利過咗去又過咗去嘅喎，連半週年活動都冇喎，咁你1週年活動有冇啊？大哥，咁你半週年活動你有冇先？半週年活動你有冇？任何 game 啊都去到半週年啦，好似龍隔離 game 啊，龍珠啊，都有半週年活動啊！係你嘅星矢冇啫喎。雖然好多 YouTuber 都話你哋呢隻 game 話你哋都好煩，因為好多免費嘅藍票，做多好多樣嘢。咁但係喂，大佬你都點講啊？我唔怕死嘅，你都要改善下啦，啱唔啱啊？淨係識出新角色，又叫人課金你有啲進度同6個爭好遠喎，哥仔。咁我都會拍10幾條片，即係拍10幾分鐘嘅片，我都會直接 send 俾你哋官方嘅。咁希望你哋真係認真睇。你隻 game 暫時有咩消息俾我？雖然都係仲多玩家玩緊，但係好多我哋嘅，即係我都喺個群組入邊，都喺個公會入邊。咁好多人都話睇 game 嘅原因點解嘅？你哋太悶啦，冇嘢玩啦，大佬來來去去都係嗰啲。大哥，即係我都會拍條片㗎啦，到時咁啊 send 俾你哋官方，就希望你官方正面咁面對下呢個問題啊！仲爭幾多？仲爭一抽喎，仲爭一抽喎。我睇下邊度有得搞掂先。係咁樣。破唔破金啊？貴得滯啊！你哋啲嘢。咦？冇喎，冇地方。爭一券喎，
爭個300幾喎。我睇下邊度有轉拎先。6課打王者啦，太長啦6課打王者。我驚我打完之後你哋都會瞓着啊！呢個時間打王者，我驚你哋，我要剪做精華，跟住 send 俾官方嘅要話俾你聽啊！唔係我老作㗎。喂，點啊？同埋佢呢隻 game 有個弊處就係佢一個版圖咧，佢就操好耐。呢個暫時係一個弊病。哇！我咁快俾人降級啊！係喎，呢度可以有抽嘅。喂，哇！啱我可以換到一個。唉，你早啲出嚟啊，貝貝！好，換埋佢先。咁我咧心願咧，因為澳星滿咗，所以我轉咗雙頭龍。阿妹同家姐，咁就好嚟一個10連抽先。會唔會乜差都冇咧？好嘢，幾乾淨，乜差都冇啊！仲黑過是但抽嘢啊！救命啊！好，翻出嚟，再入盤。抽多連聲都冇喎，係咪中罰啊？20抽，哇！中咗罰啦，好多紙啊！又係乜都冇啊！大家高興啊，係咪先？今次有啦，保底啊有，官方修正下唔該。一隻孤寒種，仲要冇紙。家姐好，通常一出家姐唔飛嘅。大佬保底抽嚟㗎，出多隻得唔得？嗱，剩翻個20抽咧，我就唔會再出翻去噶啦，連續抽噶啦。哇！又係乜都冇喎，咁你就快。好彩唔係課金石嚟嘅，因為我要鬧先出一隻。喂，點解係佢㗎？點解係佢㗎？喂，好，今晚50抽完，咁就我心願就應該
下個禮拜可以換嗰隻雙龍。點解係佢㗎？點解係雙龍啊？唔係雙虎怪。咁啊尷尬喎，因為我家姐而家一粒啦，佢要4粒，即係仲有3粒，仲有3粒先去到6星，咁啊尷尬啦。咁我白鹿秋心係換家姐啊，定係換雙龍？喂，我開個投票啊！咁你覺得我白鹿秋究竟係換家姐定換節古佛烈？因為咧節古佛烈咧，我好想唔要佢。節古佛烈咧係3星，咁但係咧。我未中嘅，保護希帝女王到最後一刻。咁咧我就唔知點啦，究竟係家姐上7星先啦，定係呢個換咗先咁我升入前啦。希帝女王一步，你哋只可以到此。我督成根，喂官方，你幾時俾翻隻維基虎啊？維京虎啊？幾時俾翻我啊？白虎又有啦，你維京虎冇喎，你維京虎唔係北歐陣營啊，大佬，我有心一拍條片聲討你啊！喂，維京虎北歐嚟嘅喎，北歐陣營嚟嘅喎，咁多次更新你都唔加翻落去，真係冇嘅喎，你哋唔信，你官方唔信啊嘛，咁我而家拍片俾你啦，拍片俾你睇啊，仲要300蚊，300轉得個2抽，中咗2隻。唔係呢個，係呢個。你個維基虎去咗邊啊？你節度去咗邊啊？節度唔係北歐陣營㗎，你快啲同佢加翻添啊！大佬，我好彩嗰陣時抽咗三星㗎，你幾時俾翻我啊？俾翻我哋啊！我聽日就拍條片，我 send 俾官方，我同官方講，喂，隻維京虎，我哋 WhatsApp group 金龍樓都好多人同你講，幾時俾翻我哋？好多人講緊㗎，好多貨商投訴緊㗎，其實你哋官方幾時做嘢啊，大佬？乜嚟啊呢個？拍晒片嘅喎，我使唔使傳條片俾你啊？我冇所謂嘅喎，即係希望官方正視啲問題啦，即係唔好當我哋玩緊船先得㗎。你限定鋪，你放普通人落去，雖然都係北歐陣營，我呢兩晚我冇做嘢㗎啦，呢兩日今日拍條片講今次官方仲未肯修正嘅筆究竟係乜嘢咁咧，我就會 send 俾官方睇嘅
咁就希望官方會修正翻好。幾時俾翻隻維京虎我啊，大佬？我哋啊，啱唔啱啊？同埋你有冇0.3？你有冇0.10啊？係咪啊？美名我都未中過啊！我抽咁多個好，今晚6課暫時完結。咁聽晚咧都係 RO 嘅，同埋聽晚我要望一望個節目表，再話俾你聽，聽晚仲有咩節目？係啦，咁就各位睇到嚟呢度啦，麻煩大家鍾意呢條抽卡片嘅朋友，麻煩俾一個訂閱、讚好、分享，呢個頻道先有機會做咗直播。咁大家有咩意見，歡迎留低個 comment。咁我會唔會開個投票，話究竟係白老抽換雙龍定家姐咧？因為我家姐就嚟畢業㗎啦，7星㗎啦就嚟。好，明天見，拜拜。